我叫陳慧群，今年66歲。其實年尾嗰陣時開始就呢隻蛀咗一隻。咁我呢啲本身係以前係舊嘅牙套嚟噶嘛，牙套就整咗20幾年噶啦，食嘢唔方便咯。即係如果呢啲牙你要好小心咯，如果唔係又崩咗咯，笑起上嚟唔好睇咯。聽佢哋嘅建議咯，不如種牙咧就一勞永逸咯。咁你知而家成日返大陸旅行，咁你啲牙如果唔整好，你真係好煩噶嘛。最緊要整好棚牙先啦，係嘛？種屋貴啊嘛，香港。咁我朋友介紹上嚟呢度，佢話呢個喺深圳博愛曙光醫院嘛幾好嘛，咁咪帶我嚟呢度整牙咯，好有規模咯，好乾淨咯，同埋你啲同事個個都好好咯。我覺得呢度嘅售後服務係好好多咯，即係佢會關心你咯。WeChat 嗰度問我點啊會唔會唔舒服啊咁樣咯，即係關心咯。香港冇㗎，就算你使幾萬都冇㗎，得人睬你啊。所以點解啲人會走翻嚟大陸整牙咧？就係嗰個問題咯。因為聽到話啲牙唔舒服，我話我帶你去翻大陸整啊。好，我咪要介紹咯；唔好，我點會介紹咧？係咪先？